歡迎嚟到暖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港式雞蛋仔，你可以當佢係早餐、下午茶或者係甜品都得。Let us begin。今次嘅做法呢，其實就唔難，唯一最麻煩咧就係佢要擺喺個雪櫃度2個鐘，或者最好就過夜嘅，但係最少都要擺2個鐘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就要低脂麵粉啦，要有梳打粉啦，有吉士粉啦，有木薯粉啦，同埋有糖啊、蛋，跟住要水同埋油同埋香草粉。嗱，雲呢拿油嗰啲呢就跟翻呢，但係個油呢就最好用植物油或者係橄欖油。咁呢就用其他唔係唔得，但係煮出嚟呢，你整嗰陣時呢，佢就冇咁滑同咁軟熟㗎。咁所以呢，就盡量就用植物油或者橄欖油。成個過程所有粉、麵粉、梳打粉全部都要過篩，即係要過濾。因為呢，有陣時呢，你擺嗰陣時呢，可能佢會有啲會結咗比較大塊嘅嚇，咁呢就盡量掃翻順佢，咁煮出嚟呢，個雞蛋仔就會滑好多同埋好食好多。嗱，呢一個食譜呢，就唔一定要煮雞蛋仔嘅，你整格仔餅都得嘅。譬如你話我冇雞蛋仔嗰個模。咁但係你有格仔餅嗰個，你可以攞佢嚟做格仔餅㗎，唔一定要係雞蛋仔。但係煮雞蛋仔呢，用呢一個呢，我試過好多次呢，就係最好係呢一個食譜嘅。咁我想同你哋分享啦。咁你平時食雞蛋仔食有咩味？原味啊、朱古力味啊，定係有咩味？我一陣會教你呢點樣整朱古力味嘅。咁因為你全部原味呢。如果你唔想嘅呢，我就煮咗一半原味，另外一半呢就整朱古力味嘅。咁睇到後面我就同你講啦。全部呢都要過，冇辦法，因為你過一過你就會睇到有啲呢係結咗一粒粒嘅。咁你掃一掃呢，將佢掃翻散佢呢，咁一陣整出嚟嗰陣時呢，你會見到成個漿呢都好滑㗎。當然你整一張之後呢，我一陣仲要再過多一次，但係你會見到成個過程，所有粉、所有嘢整呢都好滑、好 smooth 㗎。過晒之後呢，就輕輕將佢哋攪勻佢，唔使話哇我一定要攪到好，輕輕攪一攪得㗎啦。因為一陣我哋整個蛋呢，再落埋一齊嗰陣時呢就會好啲，就唔會話分開。就要煲一煲滾水，但係呢，就煲完煲滾水之後呢，就攞個玻璃兜就隔住煲熱水。個熱水唔好掂到個兜啊，隔住熱水就打蛋。咁你會話點解我唔就咁浸熱水啦？浸熱水隻蛋就熟啦，所以就要揾煮滾咗嘅熱水嚟咁樣隔水法。用意呢，就係將個蛋同埋嗰個糖容易啲溶啊。咁有啲人話我用糖粉得唔得？糖粉呢，煮出嚟呢就冇咁好食嘅，所以呢一個步驟係麻煩啲，但係呢之後啲嘢食呢更加好食呢，就唔好慳咗呢個步驟。你隔住佢呢整呢，你會發覺如果你唔用咁樣煎住喺度熱水呢，你會難搞好多，同埋整出嚟之後呢，你可能食緊即係整個雞蛋仔嘅時候會食到少少糖係仲未溶㗎。咁而家整啦，跟住就之後就落呢個雲呢拿油啦，跟住落呢個食用油啦、植物油嗰啲落去，跟住就攪完之後呢，就同埋頭先你嗰啲過濾咗嗰啲粉呢，就撈埋一齊。就唔好用機撈啦，呢一個呢，就冇辦法用手動，好快嘅啫，好快就可以搞掂噶啦。你唔係話要搞啦，因為用機搞呢，佢會搞得太犀利啊，好多泡啊，
咁變咗個雞蛋仔中間呢，好多窿呢，你整出嚟唔好食噶，所以呢個呢，就冇辦法用手攪。嗱，糖嗰啲溶咗之後呢，你就唔使坐喺嗰個熱水上面噶啦。將呢個糖一溶之後呢，你可以拎走，跟住就加入其他水啊、其他嘢油啊嗰啲落去，攪勻晒啦。之後呢，就撈落去啲麵粉度。開頭嗰陣時咧就好結嘅，慢慢攪下呢，佢就會變咗做漿，跟住呢，你會見到成兜嘢呢會越嚟越滑，越嚟越 smooth 嘅嚇。攪好晒之後呢，就要再過多一次曬嗰個筲機呢，因為佢呢度攪呢，你用人手攪呢，就唔會100%攪到佢勻嘅，實有少少攪唔到嘅粉，咁你就喺嗰個網嗰度咧過咗啦，你就唔使夾硬整翻散佢，唔使噶啦。咁就總之攪好咗，過濾咗之後有剩嘅就拎走佢就得啦。咁我保證所有漿咧都係滑嘅，咁跟住就落保鮮紙包住佢，擺落個雪櫃。因為我哋要靜止啊，等啲 bubble 去走佢。呢個步驟好緊要啦，唔好話貪快。我整完就即刻，唔係真係你嘥心機，搞咗咁多嘢，結果整嗰個雞蛋仔唔好食，或者個格仔餅唔好食。搞完擺喺雪櫃。如果係我呢，我就會前一晚整咗就擺喺雪櫃。如果第二朝要用呢，就第二朝；晏晝要用呢，就晏晝，冇問題嘅。但係就唔好多過一日啊！我2日前整定先啊，咁啊咁嗱，搞完之後呢，嗱好似咁樣成個糊仔啦，結結地呢，就 OK 噶啦，咁就可以去過濾。再過多一次之後呢，就擺落雪櫃。嗱，唔好怪我長氣啊，因為呢啲步驟做唔好呢。我費事你睇完我條片，話嘥咁多時間去整出嚟呢，又唔好食或者失敗呢，咁啊嘥氣啦，阻你嘅時間啫。我冇我條片就擺喺度噶啦嚇。最緊要嗰幾個步驟，我成日提嗰啲呢，一定要做足，咁啊包保呢，你有個好食嘅雞蛋仔或者格仔餅噶啦。而家呢，就你要雪好咗之後呢，你要整之前呢，就輕輕力再攪一攪佢，因為你雪咗呢，有啲可能會沉咗底㗎，咁輕輕力攪一攪得啦，唔使話哇好起勢咁攪，輕輕攪一攪佢就得。咁呢，如果你話我冇雞蛋仔個模呢，用格仔餅嗰個模都得㗎，咁但係呢，你整之前呢，就搽少少油。嗱，你用乜嘢油擺落去整嗰個漿呢？就用翻邊油？我用橄欖油嘅，所以我兩邊都用翻橄欖。一來佢冇咁黐，二來呢會香啲嘅，即係你整完出嚟呢，佢出面個皮會脆啲嘅。咁倒呢，就唔使話哇，我倒滿晒佢，唔好話2/3，少啲都唔緊要嘅。但係你一倒滿咗呢，你一閂蓋呢，佢會流出嚟㗎。格仔餅又好，雞蛋仔又好嚇，倒2/3少唔計，跟住呢，你就喺入面搖一搖佢，等佢平均咁流到去每一個角落都有，跟住呢，就反面大概一面呢，
反咗面之後，再反翻轉頭，就每面大概唔到1分鐘啦，差唔多1分鐘啦，咁就搞掂㗎啦。好容易整嘅啫。你話我第一個整唔好，你第二個都整得掂㗎啦。呢一個份量呢，就大概整到6塊。咁你話好多喎，但係其實唔係㗎。你有陣時會失手，或者你整完之後呢，會好快俾啲小朋友啊，或者你哋啲朋友消滅晒。因為你見我嘅相，或者一陣你見到成品呢，我有擺雪糕又有，整朱古力味又有，或者你中意整其他味都得。所以整下整下呢，其實呢就好快就可以食晒㗎啦。總之兩邊反一反，兩邊去焗佢大概1分鐘，跟住之後呢，就拎出嚟。格仔餅都係一樣嘅啫，拎出嚟攤一攤佢，咁跟住先食，就唔好即刻，因為而家仲熱嘅。咁整咗幾塊之後，你話想轉一轉口味，整朱古力咁點整呢？可可粉即係朱古力粉呢，落1.5茶匙就夠啦，1匙半茶匙啊，唔係湯匙嘅粉落去，將你整翻嘅漿攪勻佢，咁就有另外一隻味，同埋已經夠朱古力味㗎啦。因為唔使落糖，因為你本身已經加咗糖㗎啦。呢個嘢係甜嘅，所以就算格仔餅呢，你話我唔落糖漿都冇問題㗎。你可以上面直接加雪糕，或者就咁到早餐食都已經得，因為佢入面已經有糖㗎啦。搣粒俾你睇啊！入面好鬆軟㗎，撳落去佢軟腍腍㗎，同你出面買嘅呢一樣咁好食㗎。咁跟住呢，就整朱古力啦。其實呢，朱古力啦，你煮嘅時間全部一樣，只不過係你再加朱古力粉，或者你中意加榛子醬又得，你中意加其他味都得。綠茶味都好冇問題㗎，綠茶粉，但係呢唔使多㗎，少少。調到個味就得㗎啦，唔使話我落幾個茶匙，或者甚至落湯匙，唔使少少呢落去攪呢，就已經 OK 㗎啦。就係咁簡單，港式雞蛋仔，希望你中意啦。你中意我 video 俾個 like， 我訂閱我頻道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有 video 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我下次煮嘢食嗰陣時見到你哋啦，拜拜。